周末放假，朋友嚟我屋企食飯，我一定要兩劍呢一道下酒小菜。今日就嚟復刻一下呢度廣東嘅非遺名菜白雲豬手同埋白雲鳳爪。首先材料就有一隻豬八怪嘅腳，加上一根新鮮嘅雞腳，同埋一啲蘿蔔同埋子薑。子薑切好之後輕輕拍一拍佢，咁樣易入味又易出味。調味有一個檸檬同埋幾隻辣椒。酸薑同埋酸蘿蔔係等我哋食滯咗嗰陣攞嚟解滯用嘅，我哋放啲鹽落去同佢灑一灑水，咁樣佢哋食起身就會更加脆。跟住我哋攞飲用水嚟同佢清洗，洗翻走佢多餘嘅鹽分。好啦，第二個步驟，我哋將豬腳同埋雞腳凍水落鑊，去腥嘅三劍合薑蔥同埋白醋。白醋除咗可以去腥之外，仲可以將啲嘢變得白啲。嗱，飛水飛5分鐘就可以將佢撈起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另起鑊，將啲薑蔥爆一爆佢，可以放啲米酒落去去腥增香。跟住就可以加水落去啦，我呢度大概加咗4斤水，跟住我哋放半殼鹽，大半殼白砂糖，要有充足嘅鹽同埋糖，先至會幫啲豬腳入到味。水滾之後，我哋放翻啲豬腳落去，再放2塊香葉、2隻八角，重點就係要加翻幾片當歸。嗱，呢個煮嘅過程大概需要40分鐘，咁我哋就先煮佢30分鐘先。30分鐘過後，我哋放埋啲雞腳落去，就咁再煮多10分鐘就得啦。呢一次就唔好冚蓋啦，冚蓋嘅話啲皮可能會爆。出鍋之後第一時間將佢哋放喺冰水裏面，冰火兩重天，令佢哋表皮更加爽脆。招呼朋友我哋一啲都唔可以馬虎，每一個步驟都要做足。我仲揾出咗我唔捨得飲嘅大珍珍酒招呼老友，呢一個唔係普通嘢嚟嘅，165度非遺釀造工序一步都唔慳，再加上5年嘅基酒同埋20年嘅老酒調味而成，飲起身醬香濃郁，仲帶啲清新嘅花果香味。用呢隻酒嚟配翻白雲豬手同埋白雲鳳爪，一個字就係正。真酒尋真味，加香味更對，呢一啖真係過癮。我為廣州打 call，白雲雙皮嘅靈魂就喺呢個料汁度。我哋放入2支白醋，一共就係2斤，倒1斤飲用水落去，調味放500克嘅糖。呢一個份量經過我反覆測試，呢個比例唔會太甜，我覺得咁樣嘅比例酸甜平衡剛剛好。再放2-3羹鹽落去調一調味，加熱到啲糖完全溶咗咁就得啦，唔使等佢煮滾。嗱，檸檬咧，我哋記得去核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佢會帶啲苦澀味。再放埋啲薑同埋蘿蔔落去，再倒入完全攤凍嘅醋汁，再三叮囑一定要完全攤凍，咪先嗰啲嘢會起膠嘅。可以放少少辣椒落去調一調味，咁樣呢碟嘢就 perfect 啦。最後我哋封個保鮮膜，放喺冰箱度雪佢1晚，咁樣呢度白雲豬手同埋鳳爪就正式搞掂。咁樣整嘅白雲豬手豬皮爽脆，肉質緊實，搭配真酒嘅醬香醇厚，令到你嘅家宴秒變米其林餐廳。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咗未啊？